語啊嘛。不過我更加唔想你俾人追咗，所以我過嚟追你。你有機會？俾我知啊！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叫 GM 方齡17歲。其實我同林子祥同一日生日嘅。哦，係天啊！你真係好有緣啊！你講真㗎，你講笑㗎？我講真嘅。哇！好啊，好啲。我係嗰個心跳得好快。你於是開始有呢個心動嘅感覺，對住阿蘇。我覺得其實我哋識咗好多年，我嗰陣有一次見佢咧，我覺得幾好啦。不過嗰時我知佢拍拖，咁之後見到去參加呢個節目，咁即係 single 啦。我都係一個好怕人於人，都幾要面。但係我嗰下諗，我唔想睇你俾人追走，咁我咪我嚟追你咯。我就咁諗啫。我想話佢嘅理想型都係你嚟嘅喎。你知唔知咧？我出 post 我參加女神配對計劃啦，全部都喺下面留言 tag 你咯，叫你參加。咁你係因為人哋叫你去，你先去定係？唔係㗎，我唔做嘢咧，我唔想做嘢，冇人逼到我㗎。哇！喂，你哋有冇玩我？將我嘅理想型放到咁後嘅？我想問下，咁我哋本身有拍感情線㗎嘛？你分唔分得清？你係中意 Candy 定係中意 Sophie 啊？分得清，咁呢個角色同你本身嘅人都幾大分別㗎嘛。佢個角色咧係比較小女孩啲，但係我認識你係時尚新女性㗎嘛。佢分得清楚我同 Candy 嘅分別啦，但係我覺得佢本身同 Mike 個角色係似嘅，即係佢都用咗好多自己落去，即係都係一啲轉數好快啊、口才好好嘅人俾人講。跟住即係我覺得你好幽默，我中意同啲幽默嘅女仔一齊相處。